好啦，咁啊第31條題目啦，咁佢就 given 咗又係一個 equilibrium 啦。咁嗱，當然你要知嘅某啲嘢就係個 bromine 嘅 AQ 係咩色先，咁佢係 brown 嘅。然之後佢又出咗一個叫做透明啦嘅HOBl，咁不過你即係佢有寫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睇下問啲咩先。邊個可以 turn the colour paler 即係淺色啲啦，OK，即係邊個可以 shift 個 equilibrium 去右手邊咧？好，第一句加 KOH，咁絕對啱啦。KOH 係可以 react with 右邊嘅 H 正，所以1號係正確嘅。2號加 HCl，咁啱啱先講過，加 HCl 就係俾翻 H 正，咁即係會 shift 翻去左手邊啦，所以2號係錯嘅。3 NaBl solid 嗱，雖然佢寫嘅係 solid，但係其實佢會溶喺水變咗 bromine，咁即係都係右手邊會多咗嘢，所以會向翻左 shift，所以又係錯咯。咁啊，1 only 就 A for apple。